各位親愛嘅朋友同埋主內嘅弟兄姊妹，你哋好。我哋呢真係日子過得好快啊！啱啱先過咗新年，咁又好快又元旦又新春，我哋而家又快要進入呢個嘅復活節嘅期間啦。呢個日子係咪好快啊？咁同埋每日都係瞬息萬變啊！咁我今日呢要同大家嚟到分享一個好重要嘅信息。就係關於復活節嘅。我借用一個傳道人，佢曾經咁樣講，係話你如果去到一個十字路口，你唔知轉咗一轉右，突然間前邊咧擺咗兩個人，一個係死嘅，一個係活嘅。咁請問你要問邊個人咧？話俾你聽，喂大佬啊，我應該轉左一轉右，一係繼續識行咧？我相信你唔使講，你一定問嗰個生人係咪咧？死都死咗啦，仲問你做乜嘢咧？係啊，冇錯。咁你知唔知咧？所有喺宗教裏邊嘅教主都好，從創世或者從有人類歷史到今日，冇一個人曾經死過係活着嘅。冇啊！佢所有嘅就係佢嘅最高嘅境界，就去到死就結束咗佢一生，咁然之後佢冇再翻嚟講俾你聽人生係乜嘢，佢去過邊個地方。但係你知唔知道呢？我喺度就肯定話俾你聽，只有一位從歷史以嚟到今日，係曾經嚟過呢個世界，死咗又復活咗，咁所以呢係活嘅救主嚟嘅。所以我好奇怪，點解我哋人唔會問一位活着嘅呢？好多時候我哋問前途，都係走去問卜，問一啲死咗嘅人，或者要問一啲死咗嘅靈，即係喺問米啊，呢啲都係已經死咗嘅人，佢又點樣講俾你聽啲真實嘅嘢？而一個已經係活緊嘅，曾經死咗又活着嘅，你卻唔去問佢嚇。咁所以你知道嗎？每一年喺復活節之前咧，就一定係星期四或者星期五，佢係受難節，就紀念耶穌曾經降生嚟呢個地上，到最後係就被佢嘅門徒出賣，然後受難。喺受難節嗰一晚，就同門徒去即係食完飯，就即係個聖餐啊。係用佢嘅餅預表佢嘅身體，個杯預表佢嘅菩提汁咧，就係預表佢嘅血為我哋流出。然後好清楚話佢要被賣，聖經好清楚話乜嘢咧？佢被掛在木頭上，係親身擔當我哋每一個人嘅罪，去飲盡呢個苦杯，係為我哋嘅罪過嚟到受死，被釘喺十字架上。但係咧，佢又話3日後佢要復活，呢個係空前絕後、絕無僅有嘅，係為你為我付上代價死咗，但係佢又復活咗，就成就咗呢個救恩。所以有節聖經好好啊，係話耶穌被交給人，係為我哋嘅過犯復活咧，係叫我哋能夠稱義嘅。咁即係話佢真係還清咗呢啲嘅罪債，因為佢復活咗。所以咧，係話我還清咗啦，我哋就能夠得到赦罪，就有平安喺我哋嘅心裏邊啊！因為所有犯嘅罪嘅罪債，特別係得罪咗神啊，呢個係最主因啊。然後咧，佢已經解決咗啦，讓我哋可以同神和好。所以聖經點樣講咧？聖經話佢係嗰一位存活，佢曾經死過，而家又活嘅。直活到永永遠遠啊！並且佢係攞住死亡同埋陰間嘅鑰匙，你睇邊個控制緊嗰個陰間同埋死亡呢？嗰把鎖匙可以開呢？可以閂呢？就係呢位曾經存活過耶穌，真係嚟過呢個世界，而且呢佢真係死喺十字架上，所以先有呢個嘅受難節。然後咧，佢又活咗，所以有復活節。咁呢個唔係只一個節期，唔好似我哋今日去清明啊，咁即係紀念我哋嘅先人。咁只係一個紀念，你唔會去到嗰度
會以為佢活咗嘅，唔會嘅。但係耶穌唔係喎，係又活咗，而且話咩啊？佢冇再死過，而且直活到永永遠遠掌管緊死亡同陰間嘅鑰匙都喺手裏邊。因為呢個緣故，所以耶穌講嘅話係真嘅，因為佢今日仍然活着，雖然你隻眼睇唔到佢嗬，我哋眼睇嘅嘢係會有限嘅，但係當你嘅心裏邊去相信嘅時候，原來係充滿整個嘅空間，整個宇宙，去睇到你睇到我嘅每一個細節，每個生活嘅動作嘅處境係點，去到知，因為佢係活着嘅。所以耶穌曾經喺佢未曾受死復活之前咧，你對咗門徒點講？佢話你哋心裏邊唔好憂愁，你哋信神都要信我。喺我父嘅家裏邊有好多嘅住處，如果冇我就早講俾你哋聽啦。我去呢，原係為你哋預備地方去嘅。如果我為你哋預備地方而去，我就一定會再翻嚟接你哋去。我喺邊度，叫你都喺邊度。嗱，佢講咗呢句說話嗰陣時未死噶。佢即係預先講咗，我一日我要離開呢個世界。不過我去係咩啊？喺預備地方一方面為我哋死代替嘅我哋嘅罪釘死十字架，另一方面原來佢離開我哋去到天上係為我哋預備地方嘅。所以當耶穌又有一個節期啊嚇，係乜嘢咧？過咗復活節之後咧，跟住有一個節期嘅喎。就係咩啊？升天啊！耶穌升天啊！咁耶穌升天係咪升咗就唔再翻嚟啦？我唔係喎。呢度又有一節聖經係咁樣講，佢話加利利人啊，你哋點解企喺度望天咧？呢個離開你哋被接升天嘅耶穌，你哋見佢點樣往天上去，佢仲要點樣嚟？哇！講俾你聽乜嘢？原來耶穌唔單止係嚟咗呢個世界為世人嘅罪釘死十字架，然後咧佢翻咗天父嗰處，係預備俾嗰啲信佢嘅人嘅住處，係話我預備咗有一日我會再翻嚟接呢啲相信嘅人翻屋企啊！所以耶穌升天係等候有一日要再翻嚟，所以佢對啲門徒佢就話天使對啲門徒點講啊？呢個離開你哋被接升天嘅耶穌，你見佢點樣往天上去，佢仲要點樣嚟啊？咁你話呢個信仰係咪好真實咧？如果耶穌冇復活嘅話，耶穌死咗，咁呢個只係真係一個紀念耶穌嘅死。根本個復活係人哋講出嚟嘅，但係唔係，耶穌真係復活啦，直活到永永遠遠啊！今日佢仲係活着，所以你諗下，如果係活着嘅話，佢係曾經嚟過，又死過，又復活嘅時候，而家又升咗天，係咪所有過去、今日到將來，佢全部都知啊？咁啲前度係點咧？大家都知道，今日特別係油價都升晒嗬。即係好緊張，係咪？邊個掌管啊？我點樣活落去啊？我知佢活着，我依靠佢，佢一定會帶住我。所以我盼望喺今次嘅復活節，唔係單單紀念我嘅節期嗬，你真係要向呢位活着嘅耶穌請求佢進入你嘅心靈裏頭，讓你經歷佢嘅真實。去睇住你，去帶住你，佢原來今日活着，直活到永永遠遠啊！一生一世唔使憂慮，呢個就復活節要帶俾你一個好嘅消息。我盼望你珍惜。如果你願意嘅話，跟我一齊祈禱。哇！真係主耶穌，原來你死而又復活，你死係為我哋嘅過犯，你復活係叫我能夠稱義，又俾我知道我有永生嘅盼望，又俾我知今日我活着可以嚟到投靠你，因為你係活着嘅，你會教我，你會話俾我聽當怎樣行，讓我真係經歷你所講嘅，我誠心相信，我咁樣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，阿門。願上帝賜福你，我哋下一次再見。